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。咁上一次呢隻紅黃繽紛呢，咁就叫做不過不失啦。因為佢出閘嘅時候呢，留得比較後少少啦。咁啊入到直路都係咁易啦嚇，咁啊打幾邊，咁啊去翻中游嘅位置嚇，追勢絕對係唔差嘅嚇。咁啊我相信呢匹馬就嚟應該會即係交代嘅馬嚟嘅啦。咁所以就今次當早買咗一場都冇乜所謂嚇。咁啊因為之前推薦我嗰隻進先生啦，咁啊。星期日咧已經成功交代咗㗎啦嚇，咁啊希望進先生交代完之後咧，就輪到下一隻咧就紅黃繽紛，咁啊大家記住留意住嚇。咁至於 Facebook 嗰邊咧就貼咗隻博眼馬啦，就有隻智取神區啦，咁就成功跑入嚟第3名啦。咁啊位置咧都有成7.6倍咧，都叫做非常之好分嘅嚇。咁所以叫做咧就都叫做有啲斬獲嘅上個禮拜嚇。咁就希望嚟緊星期三嘅賽事咧都可以繼續中嘅嚇，咁啊事不宜遲翻嚟今次嘅賽事先。咁今次咧跑馬地咧係會採用 A 跑道嚟作賽啦。咁我嘅心水咧就係第4場嘅4班1650米嘅賽事嚟嘅嚇。咁我覺得呢一場嘅賽事咧就雖然話就出咗12匹馬啦，咁但係咧呢一場馬咧，我想搏一搏咧就應該會係半冷馬嚟嘅嚇。咁呢隻馬咧就係7號馬嘅大力球王。咁點解會揀呢隻大力球王呢？咁啊，首先啦，因為我覺得呢隻馬今季咧已經跑咗3場啦，咁嗰3場其實咧每一場都唔係話輸得太遠嘅嚇。咁但係呢匹馬本身有個特性咧，就係比較均速少少嘅啊，咁所以爆發力咧唔係話特別強。所以如果一旦呢匹馬留得太後嘅話咧，咁啊一定咧就冇嘢睇嘅。咁所以可以睇翻咧上季嘅160啦，同埋235啦，分別由班德利同麥道朗去騎咧，嗰兩場其實都係比較跟前少少嘅嚇。咁跟住彎位咧就發力去走先咁樣嘅跑法嘅嚇。咁之後咧包括050嘅呢場賽事其實都係咧班德利係中段變奏啦，咁所以就即係緊頸跑咗個第2名啦。咁今季3場咧礙於譬如上場嘅檔位比較後少少啦，咁跟住前嗰2場又跑1800啦，咁啊1800唔係話太合適呢匹馬嘅嚇。咁同埋1650季初咁啊當熱身啦。咁3場其實跑完之後咧馬咧係一課即係一場比一場好嘅，明顯見到嚇。咁今次咧賽前咧操練方面咧其實都係韋達自己都係跳咗2課啦，咁亦都係有拍跳啦。咁其實功夫上邊咧都做足㗎啦。咁今場我最主要想揀佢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咧今場嘅步速咧就唔夠嘅嚇。今場應該係貌似咧就冇乜步速嘅。你話放嘅馬咧，其實都只係可能得3號嘅飛騰追啦嚇。咁啊正將可能會跟前少少啦嚇，試閘都係跟前3-4位左緊啦。咁先到先得戴咗個眼罩，會唔會放頭咧？呢個就未知之數。咁但係我相信以潘頓嘅跑法，就算佢呢匹馬去放頭嘅話，其實都唔會放得太快，因為以往呢匹馬咧都係要揾啲遮擋跟前去跑咁，所以你話突然之間去放頭個效果係點樣，其實冇人知嘅嚇。咁但係呢匹馬相信會變咗做一個大熱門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就唔係好抵搏嚇。咁啊掌聲其實掌聲都係啲2位難贏嘅馬啦。咁上季搏嚟搏都得一 win 嘅啫嚇，咁都係居中啊嘅跑法比較合適少少，都唔係放頭嘅。咁所以可能電玩精英咯，增程會唔會擺喺前面少少啦？咁但係 otherwise 咧，佢其實都只係得飛騰追一隻係真係叫做正宗可以擺前少少嘅馬。咁但係飛騰追呢匹馬今季其實係冇乜 form 嘅嚇。咁啊泥地耍家嘅路程都唔係好即係贏到嘅話，咁其實跑馬地都比較難少少啦嚇。咁所以今場喺呢個基於呢個前提底下咧，我覺得大力球王呢個4檔咧就可以隨時咧就非常之彈性去跑法嘅嚇。咁如果前邊咧唔算太快嘅時候，佢咪好似上季贏馬嗰2場嚇，咁啊轉彎位差唔多咪即係揈頂出去咪走先咁樣咯嚇。咁如果中段真係揼得好慢嘅話，其實佢都可以試過變走，因為其實上季嘅050都試過變走，咁所以呢匹馬排翻個靚檔嚇，咁啊跟前翻少少咧，佢個跑法比較彈性，加上布文咧亦都繼續摸實係冇放手嘅嚇。今場連續騎咗2次，咁佢個評分咧亦都去到上季贏馬嘅評分嘅啦，咁去到49分啦。咁上季贏馬咧45同50分啫嘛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今場咧佢有啲半冷嘅機會咧，可以去試一試嘅嚇。加上咧佢即係其實佢同程都贏過2次嘅嚇，咁所以我覺得直博係即係絕對直博嘅，可以試一試啊。如果有賠率嘅話嚇，咁當然啦如果假設有啲馬喺失驚無神走咗去放頭嘅話，咁嘅話咧，咁可能佢嘅跑法都係未必話賺得太盡。但係今場我覺得形勢天時地利咧，都已經係擺晒喺度嘅，所以我自己點都會試嘅。咁至於配腳方面，我自己會揀啲乜嘢馬咧？我會揀翻啦，首先就係3號馬嘅11號馬嘅試跑得啦。咁因為試跑得呢匹馬其實上場咧佢都真係追得唔錯嘅，真係追得非常之好嘅。呢場143咧，其實咧嗰場泛泛有餘咧，佢係跟住泛泛有餘嗰條跑線，咁但係咧佢揈得咧好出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咧佢揈得好出。咁
咁所以就叫做末段組嘅時間咧係差唔多最快啦。咁就其實真係追得非常之唔錯。咁今場排翻個4檔嘅話咧，我相信咧個表現應該會更進一步。咁但係呢一匹馬啦，都係有啲似掌聲嘅啫，2季跑落嚟都係易位難贏嘅啫嚇。咁即係長期都係同你撲緊，咁但係咧要佢贏咧係有啲難度。咁所以我覺得自己作為配腳咧會合適少少嘅嚇。咁第二匹馬咧，我自己會揀翻咧就係呢隻掌聲啦。咁因為掌聲始終啦，上嗰2場係用蔡明少咧，我覺得咧始終呢匹馬潘明輝係發揮最好嘅嚇。咁啊加上今場跑翻嚟首本路程啦，跑馬地1650啦，咁佢跑法彈性檔位好啊，咁啊跟前嘅話咧，咁居中跟前嘅位置嘅時候咧，我相信佢有機會撐翻嚟啲位置嘅機會都比較大。因為其實060呢一場嘅賽事咧，呢一場其實都搏嘅，但係可惜搏到最尾嗰10零20米咧，先啱啱冇咗個頭3名啦。咁所以上場你當俾佢回一回啦，咁啊冇點樣用力嘅上場啊。咁今場隔翻沙就用翻潘明輝，咁啊操練上都冇乜特別㗎啦，都係正常啊咁樣操法㗎啦。咁啊所以我覺得匆匆再出又跑翻一個合適嘅路程咧，2檔嚇，咁我自己都冇理由唔要嘅嚇。咁至於其他馬嘅話，我覺得標緻亮智咧，其實都上場咧，其實我都話呢匹馬應該跑晒嘅。咁上場布文就試下變奏啦，咁但係變奏翻嚟都係麻麻地嘅嚇。咁啊今場到麥道朗，我覺得其實效果都差唔多㗎啦嚇。咁加上布文都熟㗎啦，其實3次都唔騎，為咗騎隻大力球王咧。咁我相信咧布文咧可能覺得大力球王今場嘅形勢啊發揮會好少少咯。咁論文跑多陣先啦，因為都係有啲傷患嘅馬。飛龍追講咗啦，正將未得嘅嚇，先到先得，不明物體嚟嘅。咁如果放頭得嘅話，咁佢可能殺晒都唔出奇。咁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想揀呢匹馬啦嚇，可能第4選咁樣啦，3、4重組可以拖住啦。咁都靈勇士都係可以去留意下嘅馬啦，即係可能4、4、5嘅機會比較大啦。電玩精英呢匹馬就初次增程咧，今季初咧有試過貨16米閘嘅，咁但係都係要比住咁，所以我覺得都係睇下先。榮耀聖甲啦，咁啊上場突如其來咁啊爆咗個冷 place 啦，咁啊但係你話今場要我再揀多次嘅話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呢匹馬都比較被動啦。咁加上希威森嘅即係騎後上馬嘅發揮，我自己一般都有啲保留。咁所以如果突然之間變咗啲好熱嘅或者半熱門嘅話，我自己都係傾向於3、4重彩拖，但係就唔要噶啦。咁跟住長勝威龍又係啲不明物體啦，因為其實呢匹馬好得意嘅，其實佢第一場咧022咧1400係有啲追上，但係連續2場大敗得好誇張嘅嚇。咁我覺得呢匹馬如果好冷嘅話，我自己都會拖多票嘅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話好冷嘅話，我自己就寧願等佢降班先。咁啊呢隻臨場再自己執生啦。咁所以咧總括而言咧，我今場嘅心水咧想搏一搏啦，嗰隻7號馬嘅大力球王啦，咁啊拖翻6號馬嘅掌聲啦，同埋11號馬嘅試跑得嘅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，都希望幫手 share 啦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開埋個鈴鈴啦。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